知錯啦，元星，我知錯啦，係佢啊！阿耀忠佢邊有咁做㗎？佢話如果我唔幫佢嘅話咧，佢將我過往嗰啲偷用公司用個商業設計咧就爆出去。我求你，念咗我30年前友誼份上，我請你原諒我啦，好唔好？30年嘅朋友，上一世就嚟你陷害我嘅時候，有冇諗過我哋30年嘅友情？走，我哋快走！走，曾耀宗，設計師靠嘅係才華同埋良心，唔係你呢啲低裝手段。輸唔係因為你唔夠華，係因為你從來冇諗過好好地做人。你行開，跟住嚟，我哋走。佢哋走唔甩㗎啦，法律程序聽日就開始啦。細佬，恭喜你，你 AI 項目董事局已經全數通過咗。遠清，好彩你有事先準備晒啲一切。你嘅事，邊個都唔可以毀咗我哋嘅心血。仲有，我哋又可以 call 翻各個部門嘅舊伙計，我相信佢哋一定會幫我哋嘅。梗係啦，其實佢哋嘅能力係好高同埋非常專業嘅，相信佢哋等重出江湖呢一日都應該等咗好耐啦。歡迎進入 AI 服裝定製系統，已收到你的定製需求，專屬設計方案即將生成。大家靜一靜啊！咁而家我正式宣布，我哋嘅 AI 服裝定製系統研發成功。